歡迎嚟到連結呢個頻道，我係張師奶。師奶閱閱讀充實心靈。生命並冇終結，死亡只係一個轉換嘅過程。呢句說話係艾柯波廷當我們死後靈魂去哪了全書嘅精髓。我哋同離世親友之間嘅聯繫並唔會因為死亡而中斷，有朝一日我哋都會喺嗰邊同佢哋再次團聚。艾柯波廷話俾我哋知，死亡就好似除低咗一件身體嘅沉重外衣，而我哋嘅愛就從生到死，穿越時空，無所不在。冇一個人會孤零零咁死去，你嘅死亡時間早喺你未出世之前就已經決定。我哋只係畢業，返去真正嘅屋企，日子會繼續落去，傷口會慢慢愈合，而你哋嘅愛永遠都喺度。佢哋並冇離開，只係行快咗幾步，去咗一個我哋遲早都會去嘅地方。佢哋喺嗰邊等緊我哋，望住我哋，守護住我哋。